我叫阿華，我嘅職業係工具駕駛司機。喺公司做咗4年，我喺機底負責揸車落貨行李，同埋個包裏面分各類嘅貨物啊、郵政，同埋用不同嘅農裝。我入嚟之前係未接觸過機場嘅，咁經過受訓之後咧，就我清楚知道自己嘅崗位喺邊度咯，要做啲乜嘢。佢會派個師傅跟住我哋一路做一路實習，等我哋有大啲信心去做嗰個工作嘅。受訓之後咧，清楚機場嘅運作啊，對我哋嘅安全性啊，都好有幫助㗎。